喂，各位大家好啊！今日咧就嚟到呢個環節裏邊啦，就同大家去分享一啲喺香港裏邊咧我哋食早餐嘅文化啦。咁未開始之前咧就都呼籲下大家就讚好同埋訂閱呢個 channel 啦。咁就歡迎大家去 like 啦，同埋 share 呢個channel 咁樣嘅。好，咁我哋講一講咧，我哋香港嘅早餐文化咁啊，譬如有啲我哋有陣時啲外國人嚟到啊，咁都會了解到其實我哋香港早餐嘅文化係點樣咧。咁咧其實我哋係香港人咧都好多時啦，都係喺出邊即係出邊係食早餐咁樣嘅。咁點解會係咁樣咧？就因為其實我哋都知道我哋嘅節奏啦，其實都係非常之快嘅。咁好多時咧，我哋都會係出去食個早餐，跟住就返工咁樣啦。咁出邊咧，其實茶餐廳啊、附近啊、周圍都好多嘅茶餐廳喺度。即無論你係住喺邊一區都好啦。咁可能你落到街咁行一兩步咧，咁都見到有茶餐廳可以食個早餐咁樣嘅。咁同埋咧都可以留意到啦，其實有啲餐廳可能佢係6點或者係6點半到咧，其實都已經可以已經開門啦。咁其實你都可以去安靜咁樣嘅。咁係咯，相對於其實有陣時去日本旅行嗰陣時啦，你會發覺其實日本嘅地方咧，啲人都係好少話出去食呢個早餐。咁就算你話真係去一啲可能去到啲 cafe 或者係一啲餐廳嗰度咧，你都會發覺係朝頭早喺出邊食早餐嘅人係會少好多嘅。咁點解我哋即係話香港人咧咁鍾意出去食早餐有呢個習慣咁樣咧？咁就係頭先我哋講咗啦，咁我哋嘅節奏好快啦，咁同埋好多時都係即係未必屋企未必有時間整啦，咁食完之後就可以即刻去返工咁樣。咁同埋你會留意到啦，喺茶餐廳早餐嘅 menu 咧，咁其實都有好多嘅款式。咁但係亦都係因為我哋即係香港係人多，但係地方係少啦，咁所以變相嚟講，其實個餐廳個數量都唔會話太多，變咗有陣時我哋食早餐嘅文化咧，都係慣咗係要搭台嘅。咁呢個搭台嘅文化，大家喺香港嚟講咧，亦都係好常見啦。咁而早餐嘅 menu 裏邊咧，通常最經典嚟講咧，就會係有呢個通粉。咁通粉嚟講咧，咁通常呢個menu 裏邊咧，除咗通粉啦，咁亦都會有埋個餐包咁樣嘅。咁除咗餐包或者麵包咧，咁有陣時亦都會有呢個多士啦。咁大家都可以留意返每一個餐廳咧都有唔同嘅menu 嘅，咁都可以留意下咁樣。好咁雖然咧我哋早餐嘅種類咧就都算多啦，咁但係有樣嘢咧，其實你話麵包嚟講啦，咁我哋如果你話真係要烘底咧，另外就需要另外要加錢咁樣嘅。咁但係又咁講啦，咁其實你話關於即係早餐裏邊通常咪有蛋嘅，咁有蛋咧，其實你又可以選擇係炒蛋或者煎蛋，好多唔同嘅款式嘅。咁大家都可以去選擇咁樣啦。好，咁跟住咧就想同大家去講一講，譬如我哋喺香港用咗即係食早餐嗰陣時啦，咁用咗一啲嘅單字咁究竟係呢個廣東話同埋呢個日文嘅個發音，究竟係點樣樣嘅？首先平時我哋話食呢個早餐啦，早餐其實個日文咧就係漢字嚟講咧就係呢個朝食，咁咧就係朝食，朝食，咁就係朝食嘅漢字咁樣啦。咁或者咧其實有另一個詞語都可以表達早餐嘅意思嘅，咁日文咧就係朝ごはん，朝ごはん，咁咧就係早餐嘅意思啦。
咁譬如我哋話，如果要order，咁啊要嗌嘢嗰陣時咧，我哋就會話 주문。咁呢個 주문咧，其實就係漢字嘅注文，咁啊即係我哋平時嘅 order，即係嗌嘢嗰個日文咁樣嘅。咁有陣時我哋去到餐廳嗰陣時啦，咁我哋就話我哋要啲乜乜乜，要啲乜乜乜咁樣啦，即係好多唔同嘅嘢咁樣。咁我話日文點樣表達咧，就可以話係乜嘢嘅お願いします乜乜お願いします。咁當地人聽得明嘅話，就會知道你係需要啲乜嘢啊，或者係麻煩你要啲乜嘢喎。咁睇下對方可唔可以幫到手咁樣啦。咁跟住咧，我哋可以睇一睇咧，以下呢個簡單嘅會話啦，咁去了解一下咧。咁當中嘅日文同埋廣東話咧係點樣講嘅？咁首先咧，個客人就會話啦，譬如入到餐廳嗰陣時啦，咁佢就話すみません。咁すみません咧，其實就即係話唔該嘅意思啦。咁跟住嗰個店員咧就會問佢想要啲乜嘢咧？個注文はお決まりでしょうか？個注文はお決まりでしょうか？就係話嗰個究竟佢係想要啲乜嘢咧？即係決定好個 order 未咧？咁跟住個客人咧就會話，譬如佢要 A 餐嘅，咁咧就 A サトお願いします。A セットお願いします。咁咧就話我要 A 餐啦，唔該晒咁樣。係啦，咁我哋就再講翻頭先嘅對話啦。咁首先如果係日文嘅版本咧，就會係すみません。咁跟住個店員咧就話個注文はお決まりでしょうか？個注文はお決まりでしょうか？咁跟住個客人咧就會話 A サトお願いします。A サトお願いします。咁成個廣東話嘅意思咧就話，首先個客人話唔該啦，跟住個店員就話想問佢要啲乜嘢咧？咁客人就話我要一個 A 餐，唔該。係啦，咁呢個咧就係簡單嘅即係我哋廣東話或者日文會用到一啲點餐嘅句子咁樣啦。好，咁今日咧就講到呢度為止啦。咁如果大家有咩想分享嘅，都可以留言畀我啦。咁亦都歡迎大家去 like 啦，同埋 share，同埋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嘅。下次再見，拜拜。